好啦，繼續翻嚟呢，我哋嘅詭異檔案啦。今集我哋講嗰樣嘢呢，就係執佢翻嚟嘅，或者係買佢翻嚟嘅。等阿 D 講啦，我哋就梗係唔係買嘅 D 翻嚟啦。喂 D 啊，點啊？今集我哋講咩？講下二手嘢啊，即係舊嘢啦。咁啊，而家大家都即係興環保啊嘛。咁啊，你知啦，即係自從 Yahoo 有二手平台啦，到而家呢個旋轉拍賣，即係都多人抌啲二手嘢去賣嘅。咁咧，我分享我自己先啦。咁啊，我因為喺英國第一份工咧就係做拍賣行嘅。咁咧我唔係梗係唔係做高級嗰啲啊。即係我嘅責任係咩咧？其實就係因為嗱，英國啲即係老化問題都好勁咁，同埋啲樓好舊嘅。係。咁咧，我嘅責任係拎啲嘢翻鋪頭嘅，拎翻去倉嘅，即係譬如咧，個家人咧，佢個老人家走咗啦，咁啊跟住間屋會賣啦，咁賣之前我哋要即係清空間屋噶嘛，咁我哋嘅角色就係為佢哋即係處理，難聽講就係抌咗啲嘢，但係通常我哋都會估咗價先嘅，邊啲要邊啲唔要，咁通常咧，譬如樟木籠啊，我講緊而家唔係。係我哋喺美國、加拿大、歐洲嗰啲先至多用呢啲啊，即係講緊係有樟木籠啦、書台啊，你噏得出嘅嘢都有嘅。音樂盒啦，即係但係其實你望落去，哇咁一啲都唔開胃嘅，但係唔知個成交價可以好癲㗎，其實。咁不過我哋咁我試過一日做100萬港紙㗎賣呢啲嘢。哇！係100萬港紙啊，真係嗱，我講緊唔係8個鐘啦，即係其實係幾個鐘已經，但係其實你望到唔開胃嗰啲嘢，一睇唔係啲乜嘢，即係嗱，我講我自己有一次比較得意嘅經歷咧，都好得意噶啦，咁啊，我去到一個單位一間屋度，咁啊要即係傾好晒搬噶啦，咁你其實你都知，搬又唔係好難搬嘅啫，咁去到搬個衣櫃咧，搬唔喐喎。咁個衣櫃咁大，你點搬啊？你一個人點搬到啊？即係我梗係唔係我一個啦。你正常一個衣櫃，譬如3個人咁樣，你一竇得起走噶。3個人到處咁你3個人梗係得啦。好啦，咁跟住一竇唔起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咩事咧都未諗得起嘅。跟住再想拆啦，係拆唔到嘅。拆唔知點解拆唔到個？好實啊，整得。啲螺絲生鏽嘅嗰款啊，咁啊你係喐佢唔到，你係跟住再喐咧就啲嘢想爛咁啊，咁散晒噶啦會係啦，咁跟住我哋就好勉強搬走咗嘅，好勉強搬到，但係搬到去翻倉度咧就又係好奇怪咧。嗰個衣櫃係喐得翻嘅嚇，即係你好容易就搬到，咁你就知咩事啊？其實就係 OK 嚇，咁因為我哋擺位嗰啲地方咧，通常都擺大家私嘅地方咧，通常都另外一個倉咁樣擺嘅。咁其實嗰個倉啲環境都係好陰暗嘅，你唔知點解。即係當然啦，你地方大，但係呢個係我比較深印象，佢係。即係唔係處理咁打工啫，其實就係你搬嘢嘅時候就遇到啲咁奇怪嘅事咯。咁之後就冇嘢啦，即係個箱。我就冇理到嘅，我又冇理到佢嘅。咁後尾啲人都講話，即係佢話嗰個櫃其實都唔係差㗎，但係唔知點解好想爛咁樣，但係冇爛嘅，其實啲位就可能即係我話舊啫，唔想賣咧，因為可能佢中意咧。不過個櫃就，好多時咧，即係呢啲舊嘢或者即係唔知點解嘅，因為好似即係嗱，我哋即係舉例講翻啦，即係題外話，我自己屋企人咧，即係我媽嗰邊咧，外家咧就係做真係古董嘅，即係真係賣嗰啲即係。好多年咩清朝嗰啲咧，
嗰啲咁摩羅街嗰啲啊，唔係摩羅街，係真係靚古董，係即係成幾個零嗰啲咧。咁我好細個咧，係啊，我好細個咧就成日去我阿姨嗰個鋪頭咧，喺荷里活道嘅。咁你哋知邊類啦？咁咧就係即係靚嘅。咁一路而家就開咗幾間。佢咧即係我哋去嘅時候咧，媽咪都同我哋講一樣嘢，就話嗱，你哋去到首先就唔好亂咁搞啲嘢，因為啲嘢咧一來舊嘢咧就怕爛啊嘛。咁同埋你知以前嗰啲古董好多都係瓷器嚟噶嘛，即係咩清朝啊乜瓷嗰啲，真係講一個鼻煙壺都嚇死你嘅價錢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咁我哋細個唔識噶嘛，覺得好靚啊一個鼻煙壺。咁阿媽咪就話唔好搞。咁其實咧，亦都有時聽到一啲古仔咧，就係關於即係呢啲咁樣，因為以前好多人都係盜墓嘅，大家知啦，係咪？咁佢盜墓盜出嚟，咁啊好邪噶嘛，有啲嘢。咁其實我都有問過佢哋，即係做呢一行嘅人，咁佢哋都有好多禁忌啦。我唔喺呢度特別講啦，因為我哋仲有個故事去講。咁所以咧，其實講翻舊嘢咧，我由細到大咧，都覺得舊嘢係真係比較有啲問題嘅，所以我自己個人就唔太中意去買舊嘢。但係咧，我又好中意去睇嘅喎。嗱，好似我都中意睇，我都中意睇。嗱，好似喺加拿大咁樣咧，我哋好多二手比較新派嘅商店，譬如有時買啲首飾啊，即係平㗎啦，唔係貴㗎啦。又有鞋啊、衫啊，或者甚至乎有一啲樂器啊。即係啲彈嘅樂器，咁好多時啲人學完就唔要噶啦嘛，咁又唔一定係即係先人噶，但係當然有啦。我咧記得去過有一間，就喺我哋嗰陣時即係屋企附近嘅，咁嗰間咧就真係好多一啲舊嘅衫啊、鞋啊、啲家具嘅嘢啦。啊，好啦，咁我哋即係有時跟一齊去啦，我老公都中意睇呢啲噶嘛，咁我每一次咧。去到嗰一間嘅鋪頭裏邊咧，嗱，好新式嘅，好新派嘅吓 OK， 咁咧入到去咧，未入去開門嗰剎那咧，每一次個感覺就係好多嘢壓住個頭啊，咁以為你二手嘢即係啲嘢污糟啊、舊啊、塵多啊咁啊嘛。唔係咯，唔係嗰種啊，係真係有啲嘢。明你講咩？係啦，你明我啦，即係明就知道我哋講嗰樣嘢係乜噶啦。OK，就係唔係見到嘢係好壓迫咁，直情咧係啦，直情有兩次咧就入到去咧就開始天旋地轉，想暈想嘔啦，就要出翻嚟咁嗱。你就算你話你攝親一陣間，梗係會咁噶啦，係咪？可能你作病咧咁，唔係啊，入完去之後咪唔舒服，走出嚟想嘔啦。出到嚟係冇嘢嘅，即係當然要離開佢個門口閂埋門啦。打開道門都仲係唔得嘅，但係一出嚟企翻喺個馬路邊咧，因為佢跟住就 parking 嚟噶啦嘛，就冇事噶啦。咁我就知道去咗2-3次咧，我就知道我同我老公講啦，呢間嘢我哋唔好去啦，我就一定唔會去。你有冇咁嘅情況？佢話佢就冇嘅，淨係我啫。我啲細路都冇㗎，嗰陣時好細個啫嘛，即係啲小朋友可能幾歲咁樣，都好開心㗎玩得，但係我就唔得啦。我去過2-3次，我有一次係真係嘔嘅，即係你知我好鬼容易嘔嘅，係真係嘔係好嘅，講真嘅。係咩？嘔同屙喺遇到呢啲嘢係，因為佢要走啊嘛。哦，唔係一件。如果你問我，佢留喺你個身度仲唔好添？咁啊係，所以我就覺得，即係逢係一啲二手鋪頭，尤其是賣古董家具嗰啲咧，衫啊反而冇問題喎。嗰啲我去日本我都好中意睇嘅，有時我買添。嗱，我哋緊就係講日本啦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講咗咁多題外話，即係啲自己嘅經歷啦。等你講下你個個案啦，你啦。好啦，咁啊唔係我個案嚟嘅，即係一個鬼咁眼個案啦，又係。鬼咁眼。唔係我嘅，係我朋友嘅。好。咁佢去日本咧，即係你頭先你講日本啊，咁你如果知道啲女兒節公仔好靚噶嘛？哦，係啊，但係我覺得好邪嘅個樣。嗱，我就係講呢樣啦。咁咧，咁我呢個朋友咧，咁啊，佢喺一間，佢唔係喺京都啊。咁因為我其實咧好中意去東京，即係我信教啫，但係我中意睇神社嘅。哦，你啊，好似我老公咁啊。神社。咁京都咧有一間神社咧，即係叫人形公羊，好似叫，即係咩意思咧？人形即係公仔啊，即係講公仔。嗰啲女仔樣噶嘛？嗰啲女仔嘅公仔係啦。嗰啲女仔唔要嘅公，即係嗰啲唔要嘅公仔咧，就擺喺嗰間神社度嘅。咁啊，定時定候咧，會有日嗰啲公仔就會上咗一隻船度，跟住咧就另外寺院裏面有人咧會用另外一隻船，就將裝咗公仔一隻船咧拖出個
湖中心，跟住就放火燒佢隻船嘅。OK。嗱，好啦，咁你知道係邪啦。如果你其實你聽到呢 part 你都知。咁翻到嚟啦，我去我嗰邊，即係嗰個人遇到啲咩事咧？佢就喺大阪，我唔記得，應該係大阪咁啊，買咗見到我。好似我啲咁嘅二手拍賣行，佢係咪拍賣嘅？但係佢二手店嚟嘅。因為見到有個女兒節公仔好靚，佢話好靚，其實就係喺側邊啲人見到係唔靚嘅，即係好污糟邋遢咁。但係佢話好靚，咁買咗翻屋企啦咁啊。即係翻到香港就出事啦。咁咩事咧？佢好似佢係話已經翻到嚟冇耐就已經話 feel 到嗰個公仔。裏面嗰個靈體同佢講嘅，即係佢話佢想翻日本，佢想揾親人。哇！咁大鑊啊！咁大鑊到咧係，即係我聽翻嚟，即係唔係我宗教啦。咁但係佢係勁到咧，係喺香港揾咗個師傅嘅，跟住個師傅咧又好似喺電話唔使見面噶，又喺電話度睇咧。佢話喐咗張台，即係嗱，你知啲師傅咧，佢哋啲台咪畫咗位嘅。如果你去過佢哋啲壇度，係啱啊。佢話。嗰隻嘢大力到喐咗佢張台，即係跟住佢話咧，即係個師傅咁講，佢話即係嗰個力量好大。咁呢個事主同一時間咧係好黑仔嘅嗰排，即係咩事，即係好多事發生，即係好簡單講就係好黑仔。咁啊點解決咧？最後佢將呢個公仔 send 翻去嗰間鋪頭度，咁就冇。就冇事啦。咁但係佢冇事得嚟，即係佢都記得，佢都諗翻轉頭啊，點解我會買嗰間屋？即係買唔係買嗰間屋，買嗰個公仔。佢話即係暗眼咯，你話齋係啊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呢啲鬼暗眼嘅嘢咧好多嘅吓。就你夠唔夠時間講多個定係我哋講多個可以有可以。呢個都係聽，唔係我自己係除咗第一個，呢個都。同啲嗰啲叫咩？你個頭先講嘅陪葬品有啲關係嘅，即係盜墓嘛。嗱，不過呢個盜墓咧就現代啲啊。唔知你記唔記得咧？好10年前左右咧，即係香港政府咪有啲火葬場職員偷嘢，跟住俾人拉。好耐之前有啦，好耐之前你嗱，我都聽過。咁咧有一單好騎呢嘅。點咧？呢個我唔係特登話你，即係講起我記得啊。咁咧。佢就呢個事主就好似普通啲香港女人咁啦，咁啊去買二手袋啦。咁啊賣嗰個人係個男人嚟嘅。咁啊見個價錢相宜，咁啊買咗，咁啊翻屋企啦。咁啊買咗之後咧，佢又好奇怪啊，發夢啦，開始夜晚。佢發夢咩？有個女人好惡好惡，冇同佢講嘢，但係次次咧都會鏈住佢條頸，俾翻個袋我，俾翻個袋我，類似咁樣啦。咁啊跟住咧。佢又諗極都諗唔到咩事，跟住佢望翻個袋咧，嗰個拉鏈，即係拉鏈係好殘舊，你望真啲又好殘舊，唔知點解。咁咧，跟住問翻嗰個人咧，就好似爆咗呢單嘢，我唔記得係咪同呢單嘢好似係有啲關係。跟住咧呢個所謂嘅嗰個男人啦，賣袋嗰個男人咧，原來就係攞咗陪葬品去賣。咁頭先你講見到話鏈人嗰個嘢咧，就係嗰個靈體咧，就係其中一個死者嚟。就係其中一個死者嚟嘅。咁之後呢個男人好似有啲事，我唔記得點樣啦。但係佢呢個男人再同呢個事主將個故事拼埋一齊咧，原來呢個男人就係做殯儀經紀。咁衰嘅真係。哇，好多陰質嘢㗎，我都聽過，即係少叉開啦，廿二手啊嘛。咁咧，當年即係好多賣物會啦，唔講邊個機構啦，咁啊有啲人會拎啲衫去賣嘅。講開又呢個唔係二手，呢個好似係新嘅，我唔記得新定咩啦。總之你知賣物會有好多嘢咁。係。咁啊，有個買嘢嘅人咧，就見到件恤衫啊，咁得意嘅。點解得意咧？得意。因為咧，嗰件恤衫係冇心口個袋噶，即係普遍恤衫係有袋嘅。啱啊，個胸口有袋俾你裝嘢噶嘛，你唔好少冇嘅。咁咧，跟住有個牧師咧，
我個牧師咧特登唔講嗰另外嗰個聽事啦。個牧師咧見到就自己攞咗，就唔好賣啦，我自己着啦。跟住點講翻出嚟係做咩咧？原來咧嗰啲先人着嘅衫咧冇袋嘅，點解咧？原來留翻啲福俾後人。咁樣嘅意思。咁牧師就知道嗱，咁呢個又唔關宗教事，即係佢知道中國人啲習俗啊嘛。喺香港發生嘅一件事，佢話即係點解啲人咁衰可以拎咗出嚟賣？嗱，係雖然喺賣物會，但係佢有啲人擺喺度標價，咁搞錯。即係你明我講咩？即係咁個牧師就話：你唔好賣啦，即係你先賣嘅係有陣時唔知噶嘛。咁跟住就唔係咁好啦。佢話係咯，總之佢自己攞咗去。咁牧師又真係幾好喎嚇，即係知道。係佢冇嚇親其他人。如果佢講完之後大吉利是啦，咁嗰啲師奶實會嘈啊嘛，係咪？因為講呢單嘢俾我嗰個人就係呢個牧師嘅助手嚟嘅。哦，係啊，明白。喂，咁如果即係咁講咧，嗱，你又做過即係拍賣會啦，即係接觸舊嘢啦。我自己細個，我哋即係媽咪外家又做呢啲啦。即係其實大家都知道一樣嘢，共同嘅一個諗法就係話啲二手嘢盡量都唔好啦，因為費事來歷不明。來歷不明上手，你知你好似嗰啲避煙壺咁，梗係有人用過噶嘛，啱啱先？咁所以我媽成日都話你唔好搞啊，不過我哋都打爛唔少噶啦，細個嗰時。講多樣嘢你聽啊！我試過收一個唔記得係首飾定係咩，我覺得好邪門噶。點樣？因為咧睇到嘢定睇唔係睇到嗰陣時冇呢個唔記有呢個力量，但係我冇幫人做呢啲嘢。咁咧我去到即係一收，哇！你完全 feel 到嗰個人係知道佢死咗，即係個上手嗰個物主係死咗。個怨氣好重。點解咧？好重喎！因為佢攞出嚟嘅時候咧，我聞到一陣味，就係好似佢用嘅香水味，但係嗰種味係你會好不安嘅係。哦，咁呢啲就真係純屬身體嘅感應噶喎，即係唔係話係啊，係咯。因為第二個人又聞唔到，但係我又聞到，哇！嗰啲耳環啫喎，都唔係啲乜嘢。即係你問我，咁最後點處理啊？咁你點處理？我冇啊，因為嗰 part 唔係我負責，我即係搬開咗，我就當唔係我負責咯。因為我哋通常要 mark number，跟住進行估價，跟住就再拎去賣嘅。咁但係嗰 part 我唔使我做，我咪唔做。咁你哋做即係呢行有冇啲咩禁忌嘅？即係每一行冇嘅，有冇噶？嗱，英國就冇嘅，英國即係難聽講就4個大字來者不拒。係啊，你唔係爛，即係西方社會唔係好咩？係啦，因為佢嗰啲叫嗰個心理作用，佢唔納入係唔納入係考慮因素嚟嘅。啱啊，因為佢哋都比較即係正氣同埋即係科學根據啲噶嘛，係咪先？所以就冇即係呢啲咁嘅規限啦。咁但係我哋中國人應該有嘅，以我所知，譬如好似我阿姨哋佢哋做呢啲咁舊嘅古董咧，即係佢呢啲唔係話即係咩啦，嘢真係古董嘅，佢哋應該都有啲少少。不過我唔夠膽問佢啊，因為始終即係呢一行規嘅嘢，有時即係啲規範佢哋唔想講出去噶嘛。咁所以我係咁嘅，有每一個行業都有自己啲規矩。不過咁講喎，嗱，你講開咁多單，你啲朋友有一單我自己喎，你聽唔聽？我又講咧，嗱，呢一單咧就講緊我好多年前就即係我諗都 over 10年噶啦，就翻香港咁啊住喺北角一間酒店仔啦，係咪？北角街市大家知邊噶啦？知邊間？嗰度有2間酒店嘅，一間大啲，一間細啲嘅。咁我住間細啲嘅，冇啊，即係總之就有得瞓就得噶啦。車路啦，總之係啦，咁就係啦。咁咧，我首先頭嗰兩日咧，我喺度住都冇問題嘅。我仲記得好似係住唔知8樓啊，高層啲嘅。咁跟住咧就2日後咧，我就去咗台灣玩。係咁啊！台灣玩完翻嚟咧，咁啊跟住再又係住翻呢間，但係咧就已經轉咗房啦，就轉咗低層多1-2層嘅。咁其實個房型一模一樣啊，冇乜分別，因為佢好細嘅啫，2張單人床啊、廁所啊咁樣。但係嗰次咧，即係嗰一次第2次住嘅時候咧，第2晚咧就出事啦。咁啊，話說咩事咧？就俾鬼嗰啲，即係俾飄飄啦，冇俾鬼，俾飄飄咧就砸，即係叫做鬼咩叫咩話？咩
有個名嘅。睡眠窒息症啦嚇，又唔係窒息嘅，咁就總之俾鬼責啦。OK，咁我咁大個女咁多年人咧都未試過嘅，真係未試過。嗰次係第一次，而且嗰次係，哇！我諗都唔會唔忘記，因為真係好驚好驚。咁話說點樣咧？嗱，因為我好怕熱嘅，我肥啊嘛，咁我怕熱，咁我就開咗個冷氣好鬼大嘅。咁我同我仔去今次嘅 trip 啦。咁我跟住阿仔就瞓咗另一張床，我就瞓另一張床。我最記得咧嗰日咧就好攰啦，因為去完台灣翻嚟啦，又第二日，咁即係其實4日已經喺出面噶啦嘛。好啦，嗰晚12點零鐘。好早啊，頂唔順就瞓覺啦。咁我瞓覺咧，我都即係嗰晚就熄晒燈，因為太攰啦，咪先。咁啊，即係開住個冷氣啦，咁就好凍。咁啊，諗住冚住張被，但係咧瞓到好冧嘅個人，就發覺咧有隻腳一路咧就熱到上嚟個半身個腰嗰度。咁同埋咧有啲嘢好似好奇怪咁樣，即係。摸你啊！即係你明白嘛？你着住條短褲，因為嗰時夏天嚟噶嘛，咁你只開冷氣都即係熱啦。我係着住條短褲，慢慢由個腳板一路就掃到上大髀，再掃上個腰，就開始唔對路啦。咁啊喐一喐個身，喐唔到，絕對喐唔到啊吓！喐唔到之餘，咁就開始發覺，咦，唔係幾對路喎，即係個人醒咗噶啦，係窒一窒就醒咗。但係咧，真係好似人哋嗰啲俾鬼責嗰啲所謂講，隻眼擘唔開。但係有意識嘅，係全個人係有意識，但係喐唔到嘅。咁即係反抗喐啦，喐唔到就知道，咦，好似有啲咁嘅嘢喎，有啲咁大家都知啦。嗰陣時我都有做靈異節目噶嘛，咁咧冇諗即時就話，譬如講南無阿彌陀佛，只係不過咧就係話，喂，唔好搞啊，好攰啊，我想瞓啊，即係咁樣嘅反應嘅，真係。跟住咧唔對路啦，越嚟就越好似掃上嚟咁樣，同埋就喐唔到咧，咁我就。即係大聲鬧啦，咪又係即係，我就唔好講粗口，我淨係話唔好再搞啦吓，咁樣即係咁樣，但係都冇辦法。跟住後尾心諗念南無阿彌陀佛啦，應該 OK 啩咁。喂，大佬咁多靈異節目聽咁多翻嚟，都唔多唔少都學到啲嘢噶嘛。嗰陣時未識話念咩咒密咒嗰啲咁嘅嘢，咁咪就念咗嗰句嘢好惡咁樣，就真係停咗啦。咁當其時即刻成個人係彈醒咗嘅，因為你可以。解鎖咗啦嘛，咁咪成個人彈起啦，彈起身望望周圍黑掹掹冇嘢噶，我個仔仲瞓得好冧，仲冧過我。咁跟住呢，我就好驚咁就去開廁所門，就開燈，所有燈開晒，然後呢，第一時間就跳翻上張床。但係嗰陣時呢，就個人真係驚到由個心度震寒啊，震出嚟啊！嗱，呢個都未係戲肉。咁嗰陣時，我有個朋友咧，就係我哋叫佢老師，可能如果聽開我節目都會知邊個，即係有個咁嘅人物啦。咁我就9秒9 WhatsApp 佢，即係同佢講我，喂，老師啊，唔掂喎，我間屋有即係問我個酒店好似發生咗啲咁嘅嘢喎，跟住即刻 call 佢，因為佢唔喺香港嘅，佢喺第二啲地方。咁佢即刻覆我，咁佢就即係話冇嘢，你坐翻喺張床度。我話我梗係坐翻張，我好驚啊，開晒眼燈。而家點幾鐘咋？喺香港時間夜晚，咁點搞啊？咁跟住啊，佢好得意喎，佢同我講，佢話喂，Yvonne，你其實咧，琴日咧係咪？買咗啲嘢翻酒店啊，咁我，咁翻嚟玩梗係買噶啦。我話冇啊，我又冇嗱，正如你啱講啦，二手嘢嘛。我話我冇買二手嘢嘅習慣嘅，所以我冇。我買咗啲公仔，因為我中意玩公仔嗰啲噶嘛。佢話買咗啲公仔，咁跟住咧佢就話你應該其中有一個公仔有啲問題。佢話你應該唔係買一個公仔，你已經買咗幾個，可能3個到啦咁。我話係啊，我真係買咗3個。咁跟住佢就話嗱，你而家攞個電話喺你周邊個房裏邊嘅嘢，你影一影俾我睇啦咁。咁我咪即刻影 send 俾佢睇啦。咁啊影埋嗰3個公仔啦。跟住佢就講啦，佢話真係你其中一個公仔有問題。我話買嘅都有問題。佢話就係因為你去一啲舊嘅商場，咁個公仔應該都係一段時間出咗。咁呢。可能就係因為咁嘅關係，就有啲嘢喺嗰度。佢話就係嗰度。佢話仲有嗱，我而家同你講，你唔好起身，你雙手合十。佢話你門口基本上喺度等緊你。
佢話你一瞓覺佢又嚟噶啦，你唔好瞓字 ，OK？ 咁我話唔係啊嘛，即係我真係驚到瀨尿咁滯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跟住咁我話咁點算啊？死啦！嗰3個公仔，我仲諗住攞翻，佢話唔係3個係其中一個，其中一個咧，我唔知大家有冇知唔知邊隻叫芒豬豬或者馬騮仔咧？嗰隻日本嗰隻芒豬豬就係嗰隻，因為嗰隻咧。其實3隻唔係同一齊地方買嘅，而嗰隻咧點解我會買佢咧？就係因為佢係出咗好多年，係屬於即係好舊版嘅，所以我買佢。咁所以師傅講得啱啦，即係我唔係師傅啦，老師啦就講得好啱。咁佢就幫我做咗啲嘢，咁佢就跟住咧做咗，佢跟住再 send 翻 WhatsApp 嚟話得噶啦，冇嘢啦。佢話可以攞翻加拿大啦。如果唔係，即係就麻煩啲。咁佢話就係因為咁嘅關係，所以。佢嚟砸你咯，佢嚟砸你，我話咁恐怖，咁我話如果我唔揾你，咁會點啊？佢話你瞓着覺咪再砸多你一次咯。咁跟住之後呢，嗱，跟住之後我有成個禮拜喺嗰間酒店住，我係完全冇事嘅，完全冇異樣冇成，但係真係即係砸過一次，我真係知道唔係因為咩睡眠窒息症嗰啲嘅，係真係個人個意識係清醒嘅。咁所以你當其時你驚唔驚啊？哇！你真係驚到入心，我成晚都瞓唔到，但我又唔夠膽死落床，我係攬住張被，本來開行部冷氣都飆晒冷汗，咁跟住第二朝咁咪同啲朋友講呢單嘢，咁其實嗰陣時我已經開始做即係靈異節目噶啦，幫某人吓，咁啊有喺節目度都講過呢單嘢，所以你話即係買二手嘢會有，買新嘢都會有，當然啦，即係我嗰個新嘢可能係出咗好耐，咁但係呢啲即係時運低咯，可以咁講，咁又唔一定係會嘅，但係自己個經歷就係咁樣咯。所以就係咯，即係大家買嘢就小心啲啦。係啊，喂，不過咁嗱，買嘢小心，遇到又要小心，驚住鬼揞眼又要小心。其實我知道你有個案，不過咧嗱，時間關係，我哋留待下次講啊，不如好唔好啊？都係一啲關於即係啲舊嘢嘅個案。咁我哋下一集再傾啦。希望大家買舊嘢嘅時候，喂，睇清楚，感受下嗰樣嘢會唔會？喂，我問多樣嘢先。我想問下嗱，如果你買啲舊嘢翻嚟，喂，攞啲嘢分佢咪得咯？例如攞啲鼠尾草會唔會好啲咧？會好啲嘅，講真，但係你唔知對方個背景啊嘛，即係究竟你係即係你會嘢，即係會噶。咁你有啲人講念經，可能嗰啲嘢嚟聽添。係啊，夠啦！上次已經驚完啦，今次仲你唔好啦啩？夠啦，OK， 留待下一次聽重溫啦，唔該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下一集再傾。OK， 唔該晒你。OK， 拜拜。